專業。加油啊！喂，小心地下先啊！真係小心地下啦。都唔係，你要收步咯，即係你唔好去得咁盡咯。跑嘅時候又要留一留少少空間。多啲傳波會好啲嘅，即係如果個地下線咧落雨嘅時候。龍門靚波啊，拉開佢。佢哋啲破密集係好好，破啲壁牆。打埋啊！哦。好，good try。好啊，兩支點嚟㗎你？叻仔。哇！哎呀，唔緊要，再嚟。OK， 好嘢 ，Johnny。靚波。波車。Johnny 拉出去 ，Johnny 左邊，走咗。好嘢，我哋。喂嚟。到。好嘢，唔緊要。好嘢，硬淨，好波你！俾唔俾到？Johnny 嘅後邊嗰隻。哎呀，翻嚟先。好嘅 ，Johnny 散佢，哎呀，大力啲啊要。好嘢，繼續過埋。有冇事？小心！小心啊！啪一聲，有冇事 ？OK 嘛 ，Sandy OK 嘛？都到位嘅，可惜。我哋波啊！吞前少少啊！Johnny 中場線啦，中場線。
唔緊要，再嚟再嚟。唔使3個抹1個啊嘛，前邊唔好出腳啊！哎呀，哇，好嘢科！將你後邊有一個啊！睇住將你要縮要啊！冇事，好嘢！哇 ，Jerry 想過。有㗎，好嘢，繼續。好似。攞到，未出。Johnny，你可以同佢平排，阿科鬥最後。好，準備啦！好嘢，Johnny，keep住，繼續。哇，射得啦！冇計，左腳。OK 啊，再嚟啊，幾好㗎！先好，唔好出腳啊，個位。繼續。你hand住佢得啦。Johnny，冇 Johnny。哇，靚波！繼續！叻仔，Johnny！攞先，唔急。阿亮身體。Johnny 啊，你漏咗佢啦！放出去啊！哦，拆咗。小晶，係，Jerry，嚟啊，太仔，搞唔掂啊！要太仔啊！太 Sir， 又冇話特別有啲咩問題嘅。咪就 OK 啊，我覺得冇乜特別問題。冇乜特別嘢。咁咪唔好喐咯。哇 ，Sandy 呢個大鑊，射啊！係啊，咪都真係線啊！呢度開始太濕啦。
唔係，你試下同佢講嘢啦，不如。係啊，建議溝通咯，我哋。唔錄佢哋執波，錄呢度傾偈啊！呢度傾偈好似有趣啲。執完波啦。傳到腳啊！呢啲唔好傳位啊！射！哦，好嘢，放！喂，防守溝通，將你後邊，好嘢！嚟叻仔！要多啲望身後啊，好多人啊！試到近啲，近啲。好嘢！哇！遠射。好嘢，Johnny，你睇得好啊，再嚟啊！唔專心，唔專心，唔專心，唔專心。哦，輸啊！好嘢！唔係啊，跌咗個波出去啊！碌穿咗落嗰個窿喎，嗰條罅嗰度啊！應該要落去執喎。入啊！好嘢，太仔！希望錄到添，錄唔到可能。
Stanley 㗎呢個，Johnny 褪後，要啊，唔好讓啊喂！係啊，唔好讓啊，黐住佢，吉吉，繼續，可以。好嘢，Johnny。係啊，阿兩阿 boss，阿波，快啲阿超，係啊，阿波出嚟，阿太隨幾分鐘已經俾阿超打咗中國先喎，阿太就中堅，太就中堅啊！喂，揾佢落嚟幫。喂，健 Sir 做乜嘢啊？我健 Sir，健 Sir 係中意係咁鳩啊，健 Sir。喂，快啲啦，快啲除衫你而家落去踢，快啲。是但啦，呢套啊。唔識啊嘛，你就咁着住落。咪你呢套都得啦，快啲。你又唔係啊？鳳梨冰首席前鋒。靚波太。係啊，見咗太出去。哎呀，可以㗎 ，Good try 啊，超！真係唔係健 Sir 就應該冇啦。係啊，健 Sir 知佢籠嘢。積而家跑幾耐？56，但係冇停嘅應該啱啱係咪啊？我唔知有冇停喎。冇要傳多啲波啊！你咁跣咗場。可以，轉身，射埋。Stanley 唔緊識，睇好先 Stanley。呢球爭啲，浪費咗少少。真係靚波嚟㗎嘛！啊太晒要 ，yes。其實一早太長啦，會拆晒嘅。咁係咁㗎啦。應該係贏到我哋。係啊。你個速率係好難爭嘅，同太仔。要追啦，埋啲。哦，好嘢，太。出咗先。我哋嘅。好嘢。我哋進攻唔使理佢，進得走啦，係啊，進攻唔使理佢哋噶。進攻唔使理佢哋噶，你。唔好打橫喎。進攻唔使理佢哋，我翻嚟啊。body。Johnny 點都向前掉。哦，好
好彩過到啫。攞呢個攞好，慢，落晒好嘢，Johnny落晒。翻去都得。哇！你兩個夾晒啦，你仲去？唔使急啊，有邊個啊？係攞埋一齊爸爸。得唔得？都真係好跣啫。因為視體大呢個，喂最慘係啲樹葉啊，踩咗。哦，咁難怪啦。好嘢嘅睇咧，反而好過啲係啊，係啊，即係跑步嗰個姿勢唔同啊，唔係差嘅。Stanley，係啊，你重心係咁樣得，定係咁樣得？即係你個重心係啊，重心得法都唔同噶嘛，即係已經係。後落地都有機會，咁咪睇下咯。打比賽之後，好嘢，Janet，埋啊，Janet。哇，空晒啊件！Johnny 唔好出腳啊，記住！唔好出啦，唔好出腳啦，唔好褪翻入去，Johnny。可以，唔緊要。Johnny 啊，見上扭咧唔使理佢啊，你咪企好啊，企穩咯。喺邊度？選擇點諗太路，你一埋佢就尾喎，唔係諗即係你啲冚。靚波啊！遮佢。Stanley 跟 Stanley。哎呀！好嘢，Stanley。好攞到，哎呀！好嘢 ，OK， 繼續，OK， 好嘢 ，good best。超上去啊！上啲啊，喂，太斬啦，超上！哎呀，見上去清。中場冇人啦，超幾多啲中間啊！唔係啊，姚 Sir 有唔落場，姚 Sir。拍埋少少。兩個都贏你啊，心諗。兩個佢都輕鬆啦。好嘅 Johnny，你繼續係後邊嗰個啊，唔好行咁前啊。冇標位啊！太長對建上，做咗邊個贏翻嘢啊？建Sir出到啊，建Sir左腳㗎。建Sir左腳㗎。喂，身位啊！哦，好似有啊。好嘢。哇！攞到！set埋，哎呀！哇！搭晒位！唉，好收隊。哎呀，咁都唔入真係。唔係啊，你司徒同阿超搭晒位啦，咁你咪冇啊？俾人一拉，兩個衰晒，失晒位。哇！呢個心急啊！呢個咩嚟㗎？睇死，我啊！建Sir自己射啊！可以射啊！
唉，出場咩射波？幾場走啊？幾場？追咩嘅？追咩？燒埋！唔係 OK 嘅，OK 嘅呢個有。你話係咪？你個心態咁樣，我有啲猶豫喎。如果呢個捷克5人比賽代表香港隊係假㗎？補中間 ，Johnny 補中間 ，yes 好嘢 ，Johnny。哎，好波，繼續。溜冰咁喎，老友。哇！左腳，哎呀！呢球可惜喎，呢球。呢球可惜。Johnny 唔得啦，Johnny，攰啦。Johnny 換下，等先，踢緊完之後知道啦。Johnny 換下周。好換啊 ！Stanley，啊，傳得曳啊，太！換人啦，嚇！我下個換人。踢啦！未出汗。我見上隻腳都幾油。真係 ，Jenny 係有 sense 㗎，係身形爭啲。唉，左腳掹埋去，哇！呢度，哎呀，可惜。Stanley Johnny 出咗先。快啲啦！係啊，快啲啦！好嘢啊 ！OK 啊！好啊，周，再嚟啊！唔好收入去啊，周。係啊，呢個哇好矛啊！呢個係咯，好矛啊，健 Sir。呢個唔識衫呢個好矛。係啊，健 Sir 勁差。好矛啊，健 Sir。換下超啊！我講換下超。喂，你件衫唔得喎，大師兄。你除咗件衫啦，打第一就咁。甩啦，又唔甩。嚟後面再嚟。哎呀，哇！健 Sir 殺啊！喂，好嘢，張絕杯！開心啲，好啦，謝謝你。哇！去邊度？哇！
撳啦撳啦撳啦，撳低啊冇啊冇啊冇啊，撳低啦。睇，帶上去睇。哇！大上先啊嘛。進嚟，追佢！哇！你請啊喂，健翔，一齊啊！好後追，換人啦！係啊，換多個。超！阿超係啊！嗱，我要入翻，唔係你過去打，落去打咗現場先，唔該。落去打現場，唔該。好嘢，得翻2分鐘，佢係都話要吹一個。唉，有啦，走啦！喂，冇嘢，你俾佢啲老嘢玩㗎啦。即係今日其實咧，我發現我頭先咁樣講啦，係，兩邊之後咧，咁我過嚟攞波啦，都冇啦，但係喺中間，中間啊嘛，中間呢個中邊啱嘅，轉身嗰邊就唔得行。比如話，我知大運嘅我但係有冇人幫到你？係啊，我喺即係個跑嗰邊有冇人幫？哇，見過喎，好矛嘅真係。我想多謝，我想多謝指教啲啊。